喺屋企咧就用豆腐煮咗一個羹，覺得相當之好味。咁嗰個豆腐羹咧接近係一個素菜嘅羹啦，攞好少肉。咁啊覺得個湯底都相當之唔錯。咁啊諗下，不如玩大啲咧。反正啲龍蝦呢排咁平，不如用龍蝦嚟整豆腐羹啦。我覺得相當好味咯，味道應該都夾，因為豆腐羹味都清啊。咁呢個龍蝦豆腐羹咧，要嘅材料就當然係龍蝦啦。咁另外豆腐就有啲雲耳，咁雲耳揾水浸咗佢先。另外啲冬菇，咁冬菇我已經發咗㗎啦，喺冰格攞出嚟解凍。咁其他就好簡單啊，薑啊、葱啊嗰啲簡單屋企嘢。隻龍蝦我會烚熟佢先，咁烚熟之後咧，啲水唔好唔要喎，啲水咧留起佢，就過嚟煮湯。即係龍蝦就烚咗5分鐘到 ，OK 嘅咯噃。攤凍佢先。另外頭先我講啦，啲水唔好嘥喎，因為呢啲係煮過龍蝦嘅水嚟㗎噃。停翻起佢，留翻嚟備用。即係龍蝦烚咗之後攤凍咗啦，咁而家做啲準備功夫。咁首先咧呢個成嚿肉就攞出嚟啦。呢啲龍蝦膏咧好正㗎，唔好嘥啊，倒晒落去。就可以將個底嗰度剪開咗佢啦，咁跟住成嚿肉咧，嗱呢啲殼咧，一陣間咧都仲會愛嚟熬下湯，所以唔好嘥喎，擺埋一邊先。咁成嚿好正嘅龍蝦肉就攞出嚟啦，咁就將啲龍蝦肉咧就切開佢。咁啲龍蝦肉就切開晒啦。咁一切嘅時候咧，中間有喺肉中間有時有腸嘅，咁就順手搣走佢咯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啲肉咧就稍後用，咁啊將個頭平放，呢一橛咧仲有啲肉噶噃，呢啲咧就冇咩食噶啦，咁啊純粹我嚟熬湯，有味噶噃。咁啊，所以就留翻嚟熬湯。呢啲亦都係啦。隻龍蝦就將佢切開晒啦，分咗3部分。一部分就係頭先保起留起嗰啲龍蝦嗰啲膏啦，跟住有大扎仔啲殼啦。咁另外就有啲肉啦。咁而家呢個咧，我就會用呢啲殼同埋呢啲頭先烚龍蝦嗰啲水咧，熬一啲湯底先。要用翻頭先烚龍蝦嗰啲水啦，將啲殼擺晒落去，就慢慢熬，加翻少少水。就擺一片薑落去，頭先嗰啲龍蝦膏溝少少水，之後 make sure 沖晒落去啊嘛，唔好嘥喎，擺埋落去，咁啊冚到啲殼咁啊 OK 嘅，冚蓋煮滾佢，咁啊滾咗之後咧，我就會收細火，大約熬翻佢半個鐘左右啦，咁啊 OK 噶啦，咁啊熬咗半小時 OK 噶啦。熄火，咁啊擎起啲湯佢，龍蝦準備好之後就切其他材料啦。咁上次我整嗰個豆腐羹咧就係用冇龍蝦咁富貴啦，用瘦肉絲。咁瘦肉絲之後，基本上就係呢幾隻材料，就係冬菇、雲耳、豆腐，咁就搞掂咗。咁跟住臨尾又發隻蛋花落去，咁個湯就已經係好正。咁今次我改用龍蝦，我覺得應該係更正啦，因為都將啲龍蝦殼啊，咁啊嚟熬到個湯比較濃啲，咁應該鮮味更加重啊。咁就冬菇簡單地切絲，咁啲冬菇我已經係發好晒㗎啦，咁就喺冰格攞翻出嚟嘅啫。
咁啊，發冬菇嘅自己上網睇啦，有好多方法嘅，咁啊即係不大嚟去，即係大同小異嘅啫。化好咗冬菇之後擺喺冰格，咁啊方便咯，要用嘅時候拎出嚟解凍咁就用得啦。雲耳都係其實隨手揦炸㗎咋，即係幾多冇乜所謂嘅，我成少少咁啊浸一浸佢水，化到哇好大塊，冇所謂啦。雲耳就要切啲雲耳絲。咁啊湯其實都相當彈性嘅噃。即係頭先我講緊話，你主要材料用呢幾樣嘢啦。你中意嘅可以加啲其他唔同嘅材料，譬如加啲筍嘅筍絲落去啦。我覺得完全冇問題喎。加豬紅啊、鴨紅絲落去，即好似類似酸辣湯咁加啲材料都得嘅喎。即係我就覺得冇乜所謂。咁咧雲耳我雖然切咗啫，我未必要落晒，因為頭先浸真係唔知道發出嚟咁多。咁如果到時有多嘅咪〜剩咗嘅咪雪起佢咯，咪話滾水包冰格雪咗佢咁嘅，下次用跟住解凍咁咪搞掂啦。咁跟住就切嚿豆腐，豆腐我見過有人切啦，真係好勁啊！嗰啲即係啲國內啲大師傅咧，真係切到個豆腐咧碎到咧條真係一條幼絲嘅，咁真係好勁啊！咁但係即係我冇打算要求好脆到咁嘅水準，實在太高難度。基本上都出咗啲幼條㗎，咁當然冇嗰啲大師級嗰啲咁幼啦，但係喺豆腐嚟講呢啲已經係 OK 㗎啦。做豆腐羹，但係豆腐咧就切好晒啦，可以加啲頭先煮好咗個湯咧，浸一浸住佢。咁一陣間咧，啲豆腐就會容易啲，即係煮嘅時候就容易啲散翻開一條條啦。咁我開始煮個湯，首先頭先個煲龍蝦湯煮翻熱佢先。個湯滾咧就落咗啲雲耳、冬菇。因為啲龍蝦煮過，加埋啲龍蝦膏咧，個湯咧就變咗味道就比較濃啦。我上次用用肉絲煲咧，有啲唔同，因為肉絲煲又清少少，咁冇緊要啦，呢就食龍蝦味。咁跟住可以加埋啲豆腐落去啦。咁而家大滾啦，就可以調味。首先就落啲胡椒，落少少鹽。試一試味，哇，好正，好甜嘅龍蝦味，可以再落多少少鹽。咁跟住咧，就將頭先切好晒龍蝦肉加翻晒落去。湯面有少少泡咧，就隔咗佢咯。咁跟住咧，就用呢個 cornstarch 覆粉，就開一啲打翻個芡落去啦。然後咧，熄火，發2隻雞蛋。冚佢，跟住稍後先撈上台。嗱，嗰個龍蝦豆腐羹就準備上台啦。嗱，啲1人份量睇下，好正啊！成嚿龍蝦肉喺處。咁啊，食之前灑少少葱花咯。咁就可以上台啦。